我聽日要去醫院做白內障手術啊。好啊，咁你慢慢醫啦，好翻再嚟認哥啦嚇。過嚟簽名，每人2嚿，對身份證啊。走啊，跟我嚟。攞埋錢先都得啩？我俾你，電話都冇過，唔得閒交咪俾人 cut 咗咯。唔得閒交你冇錢啊！冇嘢做邊有錢啊？一早話咗你㗎啦，學咩人辭職，學咩人做生意，學咩人炒樓啫？2嚿水扮彬彬做沙翁你都肯啃，你唔好話俾人聽你以前跟過我㗎。你打擊完我而家趕住去買炭㗎嘛。梁住啊，有份好工醒你啊，方國立請保鏢啊！隱形富豪方國立係啊，從來唔影相，懶神秘玩低調，有100億身家個方國立啊！都冇人認得佢樣，佢請保鏢嚟做咩？你理人啫，獵頭公司確外見工。今日5點前去到呢個地址度，聽講有10皮8皮1個月㗎。記得交電話費啊！喂，識我啊！有，收埋把刀啦！如果唔係，即刻淘汰你啊！算咯。 8000蚊，你俾咗我好噶啦。